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本集已經改用咗 CC 字幕，大家可以打開字幕嘅設定收看。大家好，歡迎嚟到屯門畫室，今日想講嘅係15分鐘梵高嘅星空啊！開始之前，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星期四晚上9點半咧有藝術史直播嘅。今日為大家帶嚟嘅一張梵高嘅繪畫咧，就係星空。有咩好睇呢？我哋翻去張畫嘅本質嚇。OK， 我哋知道幾個 point 嘅，我哋知道係梵高畫嘅，我哋知道如果風格上我哋屬於叫後期嘅印象派啊。其中一個特點咧，梵高咧都係畫寫實畫嘅，即係話畫嗰樣嘢要似嗰樣嘢啦。點解咧？我哋見到有月亮啊，有星啊，有樹啊，有屋啊，有山啊，基本上嗰個係一個風景畫嘅材料咧，佢係有喺度嘅。咁但係嗰個構圖咧，其實咧亦都係幾風景畫嘅。點解咧？一邊樹。嗱，呢棵樹係特別大得好緊要，係個主體嚟嘅，然後後山係嘛？然後咧，因為依度攞咗好大嘅 area，就係有個近嘅樹係嘛，所以咧佢對角上咧就第二嗰個月亮就喺度做主角啦，星咧相對地有啲點綴啦，但係中間嗰個漩渦形嘅雲啊星嘅流動咧都係幾長啊，但係個構圖都係用翻有風景畫嘅元素，但係唔係咁一般嘅風景畫。如果畫依啲畫，如果傳統嚟計，依棵樹好少會去到咁大棵，多數低少少啦，係嘛？咁會有依個嘅，所以佢構圖其實有啲唔一樣。但係最吸引人嘅就唔係佢嘅構圖，或者梵高最出名嘅唔係佢嘅構圖，而係佢嘅筆觸。佢嘅筆觸就係跟住嗰啲物體嘅流動方向而形成嘅。我哋埋少少睇。所以咧，好容易咧會認到好我哋叫做 signature 梵高嘅個人畫嘅嗰種特色咧，係好明顯，好易一認到梵高。如果呢張畫照畫出嚟，然後咧冇咗呢啲咁嘅咁明顯見到嘅筆觸咧，咁你唔會好認到係梵高嘅嘢嚟㗎。OK， 所以其實筆觸係好強調嘅。成張畫最重要嘅就係呢種斷嘅筆觸咧，加強咗我哋見到嗰個流動嗰個方向，而嗰個流動嘅方向咧就帶動咗呢張畫好似喐緊咁樣啊！我哋覺得嗰啲樹好似咁樣發嚟發去，我哋見到嗰啲雲好似咁樣發嚟發去，我哋見到嗰啲星星啊咁樣閃下閃下，個月亮咁閃下閃下，成件事咧好容易閱讀，好如果你問我個傾向，其實幾繪本啊！如果而家人市民睇畫嗰個形式，成件事好有童真，成件事好易去閱讀，成件事好容易去感染到人，成張畫好討好，同埋佢用嘅油畫尚算唔係污糟，我哋埋少少睇，咁樣加落去，圓圈，咁做嚇，而之間就當佢畫到嗰個雲啊、夜晚空咧，啲顏色有啲重疊，所以佢有一個前後嘅嘢，見唔見到？慢慢有個漸變嘅，其實由淺色去到深，然後佢再深啲，再加強一啲色落去，攝咗落去。但係當你啦，如果唔知呢張畫係梵高，我哋就咁企喺張畫度，我哋望到咩啊？我哋望到一個夜晚嘅風景，下邊嘅燈咧，我點知係夜晚啊？除咗個天色咧暗咗之後咧，有月亮我見到啦，有星我見到啦，同埋咧我見到下邊嘅屋咧着咗燈啦，夜晚啦已經係嘛 ？OK 下邊好似有啲寧靜嘅，嗰個屋冇咩嘢嘈係嘛？我見到棵樹靜咗喺度嘅但係咧下邊嘅靜咧又喺上邊咧個天喺度轉下轉下。暈下，點解我哋會覺得佢好似流動？因為我哋見到啲筆觸嗰個方向一格一格咁樣纏住。如果我哋而家睇就好似啲漫畫嗰啲咁嘅嗰啲線咧，就係有啲方向嘅感覺俾到你係嘛？我哋中間有一個流轉嘅轉，
然後咧我哋見到有星嘅嗱，呢個係好得意嘅。其實基本上佢個天空嗰度咧，佢用咗兩個方向嘅。第一個方向咧就係月亮同星星咧係圓形嘅發放。你覺得佢係閃出嚟閃下，佢用呢個方法嚟表達。但係最大嘅重點就係中間呢個流動。如果冇咗中間呢個咧，我唔知係雲啦定係風嘅流動咧。佢冇咗個流動咧，成個畫就好靜㗎啦。其實下邊都唔係好嘈㗎，係咪？有咗呢個流動之後咧，但係再由呢個流動將佢變成加咗落去，就覺得啲星咧閃得好緊要，係嘛？如果你望嘅時候望得耐，真係有啲頭暈喺度發下咁樣。呢張畫係呢個特色嚟㗎。然而咧，我覺得梵高嘅畫咧，其中一個得意咧，我唔係好認為佢係預先設計嘅，佢係落到場望到個天，然後我覺得有機會係寫生嚟㗎，呢張我未好清楚。佢落咗場者咧，見到個感覺去到，因為梵高點解畫到佢啲風景畫？其中大家需要知道一樣嘢就係佢畫畫嗰10年嚟計，佢非常勤力，非常多產，同埋佢成日寫生。佢由自然嗰度攞到好多資訊，攞到好多練習嘅嘢。雖然佢畫10年，但係佢畫好勤力咁樣畫，所以佢係觀察咗個夜空，然後夜星，然後俾到一個寫生嘅經驗，同埋寫生對自然觀察嗰個經驗俾到佢，然後加咗落去。同埋佢一個係即係我覺得梵高，大家中意睇佢嘅嘢，話佢嗰啲熱情乜嘢。我覺得梵高最大嘅重點就係寂寞啦，佢好寂寞，冇人陪佢。呢張畫都好寂寞嘅，係嘛？好靜啦，下邊好多山啦，開晒啲燈啦，冇人理佢啊！佢咪縮喺個山上面，然後對住棵樹望住個天咯。然後佢望到個天嗰啲雲好得意，嗰啲星好得意，咁咪閃下咁咪咁樣畫咯。佢冇諗太多啊，即係其中梵高一個同後邊有好多人譬如高間或者係嗰紮畫家啦，其中一個最大嘅重點就係梵高嘅畫好真誠，我覺得好講到佢嘅嘢，然後佢係一個誠實，同埋對於藝術係有一個佢淨係中意畫畫咯，係咁簡單，好似細路仔咁樣，所以係可能咁嘅性格導致佢嗰時喺佢個人生係好難行啊，因為真實得滯，佢個人有嗰樣講嗰樣嗰種人，係嘛？即係梵高嘅話就好誠實。如果你問我調翻轉咧，高間嘅話就好虛偽咯。咁就其實有個對比，好嘛？好，感謝大家收睇我嘅藝術5分鐘，可唔可以幫到大家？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所以都可以盡量回答。Enjoy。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畫在點點點點.com。拜拜。